internship 咧，你哋應該有啲咩期望嘅？係啦，即係我驚你諗到太美好，或者諗到太寬，或者諗到太得閒。咁但係其實每一個 internship 都唔同㗎。我呢度要 manage 一下你嘅 expectation。internship 其實係啲咩？咁當然我哋唔期望同學去做影帝影后啊，去影人嘅。咁但係每個 internship 我哋會一陣間會講少少 case 俾你哋聽。譬如以前有啲同學係講真嘅，佢哋嘅 internship 咧，我哋10分滿分啦，因為僱主係要俾翻 employer feedback 俾你哋係要捉某一個分數咧，先至可以攞得翻個 deposit 嘅。係啦，咁我哋真係有同學咧10分攞2分嘅啫，係2分，即係極級低分，即係唔合格啦。咁個僱主係咁當然我哋有同學去了解係咩事啦。咁最尾係啦，總之就有一個唔係好理想嘅情況，所以我轉頭會講一啲 case 俾你聽，希望到時你唔好做翻相同嘅嘢，令到你哋嘅分數好低，然之後影響咗我哋冇同學可以再攞到 offer。好，咁之後咧就大家都可能比較 concern 啦，曉南陣間都會 Valeria 都會講一講關於 financial issue 嘅，尤其是 subsidy 嗰個方面係點啦。咁如果之前同學有睇 email 咧，我都相信所有同學都應該有睇 email 嘅。咁我哋已經提咗大家要申請 ROA 啦。咁 IRAE 我哋之後先至再需要申請嘅啫。咁一陣間 Valeria 會講多少少嘅。係啦，咁最後咧就 Q&A session 睇下有冇啲咩問題要問我哋啦。完咗我哋呢個 session 之後咧，就都好重要嘅，就係上年嘅同學咧，就去你哋嗰個地方度實習嗰個同學咧，就會翻嚟呢一度咧，同你分翻組咧，去做翻少少嘅 sharing 嘅。咁但係有啲同學未必嚟到啦，咁但係轉頭總之我哋就會分翻唔同嘅 location。咁at least 你可以認識咗你嗰個 location，今年一齊去嘅同學。同埋上年個同學如果嚟到嘅話咧，佢都會嚟同你做翻個 sharing。咁最尾曉南會再講多少少啦。係啦，咁補充少少先。咁我咧就係負責非洲嘅，同埋 ASEAN 嗰啲嘅 internship 啦。咁 Valeria 咧就係負責英國啦、Germany 啦、新加坡啦同埋 Malaysia 嘅。係啦，咁冇漏我。英國。係英國 OK。同埋南韓就將來有，但而家未有。咁 Natalie 就主要負責係美國同埋 Australia 嘅，同埋紐西蘭嘅。係啦。好，咁有冇問題？冇問題咧就好啦，極級，快啲即刻開始。好，咁咧咦呢度冇咗個 video 喎。有㗎，陣間有。好。好，咁咧喺開始之前咧，咁提一提啦。其實咧好多時候咧，同學我哋呢度咧好多時候咧，同學咧都會以為咧僱主咧其實咧期望咧你哋嘅 major 係好 relevant 啦，好關事啦。譬如你去非洲你要讀 environmental studies，我諗大部分都唔係啦，你哋係啦。咁跟住可能你去做 marketing，你要讀 marketing，咁但係我哋呢度冇同學做 marketing 㗎嘛。跟住同學好多時都覺得我去呢個實習咧，僱主最期望嘅就係我可以用我嘅 knowledge 啦，同埋我嘅 skills 啦，最後先至係一個 adjective 啦。咁但係咧究竟呢個係咪一個事實？僱主係咪其實期望一個未畢業嘅學生可以用到佢嘅 knowledge 同埋佢一啲skills 去幫助到佢嘅公司咧？咁我哋呢度咧可以睇一個 video 去了解下，究竟其實係咪呢件事？可能真係咁樣嘅，但係我睇呢個 video 之後去睇下係咪。咁當中咧，同學請你去睇一睇，然之後咧話翻俾我聽喺呢個 video 入邊咧。見到有啲咩嘅情況咧，係你覺得個 intern 係做得唔好嘅，然之後同埋最重要係話翻俾我聽個例子，佢做咗啲咩？你覺得佢做得唔好，點樣可以做好啲咧？咁好，去邊？喂，等下，佢嚟啦！你哥佢哋幾多歲啊？哇！幾多？93係嘛？你睇哥有煲呔喎。等下 ，full screen 應該會好睇啲。喂，等下，佢嚟啦！你哥佢哋幾多歲啊？哇！幾多？93係嘛？你睇哥有煲呔喎。食咩餸？我哋睇你計嗰個，食你個 friend 最多。唉，又要湊仔啦。係喎，唉，年年都係咁噶啦 ，never easy。Karina Chan, Manager 1, High Flyer, multiple Dragon Boat award-winning drummer. Ethan Home, Manager 1, multiple Green Dot award winner, helps old ladies across the snow. 哇，使唔使啊 Raphael Lai, Partner of the Year.
有咩好笑啫？你7年前做 intern 都未係咁。好，各位同事，過嚟影 staff 卡啦。不如向翻呢邊啦，唔係影監躉相。1、2、3。自然啲得㗎啦。There you go. Good like that. So Ethan，你邊度讀書㗎？我喺 CU 讀 literature 㗎。考 literature 點解你喺度嘅？我好中意 literature 咯，不過我驚揾唔到工俾中意嘅興趣。你咧？我喺 LSE 讀 accounting and finance，我個 predictable best。你聽得 blog 㗎？咩blog？係咁嘅，因為我有個 audit blog。你得閒可以上去睇下㗎，可以放下。audit blog。OK， 你而家兩個跟我，唔會太 work 嘅。不過今次有啲趕，要喺 MIC 翻嚟之前搞緊晒佢。Ethan，你幫我清晒 PowerPoint Q，send 咗幾個 email 俾你，幫我 print 晒佢，然後 send 我佢，我要票攞翻去晒。第3個 email 裏面有個 Excel 表，幫我 type 佢，最後 edit 個 PowerPoint 啫，然後再 prescript 俾我。啊，仲有依家要翻答，記住打電話，記得翻嚟。OK。咁我咧？有個最重要冇俾你，幫 MIC 買杯 morning coffee。我會 fancy double shot cream soda plus extra chai tea Earl Grey tea bag。真係Starbucks鴛鴦，你全部攞咗我部電腦啊？啲 Q 清晒㗎啦，你可以攞 print up 㗎啦。啊，記住喎，你連翻我西葉 please resign 俾老闆添多次喎。好。有乜理由俾我乜都唔識嘅做咁多嘢？我只係買咖啡。你買邊杯咖啡？我而家係買。咁我啲 coffee 好重要，Go go。你喺思維攞電話。唔係咁㗎。乜嘢啊？咁咖啡咧？聽先啊，你叫兩個 intern 嚟見我。唔使驚喎，我會教你哋嘅喎。其實我想講咧，我哋都係今朝先嚟到嘅啫。我幫你買你杯咖啡。單憑呢份文件上面嘅咖啡機，一睇就知道係樓下嘅立啡，並唔係我要嘅鴛鴦喎。仲有呢個咩嚟㗎？AIC 叫我print screen。呢啲 Q 嚟整㗎？係我清㗎。Outstanding。Thank you，我係 LSE 嘅 preferred。唔係，我唔係講呢啲 outstanding，我講流貨嘅 outstanding 啊。仲有邊個貼張都喺度寫叫我 please resign 㗎？等我話俾你兩個聽啦，冇人出手識晒所有嘢㗎。當晚黑嘢就經常會發生㗎啦。一個人幾叻都好啊，都冇可能會完成晒所有事嘅。你睇出邊，所有人都好努力咁完成緊佢哋手頭上嘅工作，所以佢哋個個都好忙。雖然冇人出聲去幫手，但係佢哋好 appreciate 你哋做嘅嘢嘅。你兩個喺得呢度，就總有你哋發揮嘅地方。由而家開始，你兩個記住，定啲嚟，聽清楚，唔識就問 ，do your best，stay positive。我相信好快會再見翻你哋兩個。咁你識做啦。我哋 intern 嗰陣時點㗎？
知大家去到呢個年代，大家仲識唔識用 fax 機啊？大家啲公司可能真係仲用緊 fax 機。好咁我哋頭先睇咗呢個 video 啦，咁大家見到啲咩咧？有啲咩係嗰啲 intern 你覺得佢可以再做得好啲嘅，或者你覺得佢已經做得好好嘅都可以講。好啦，笑得咁燦爛咗你啦 ，yes！ 你叫咩名啊？中間黑色衫嗰個 ，yes！ 你叫咩名 ？Melissa 係啦。咁頭先你覺得嗰兩個同學做成點咧？我覺得佢哋比較 humble 咯，即係覺得佢冷靜咯。有咩例子啊？即係嗰個讀 LSE 㗎嘛，學校出身好似好巴閉咁，但係即係佢去到做嘢嘅時候唔係人，即係唔係學生嘅佢嘅 task 做嘅。係啦 ，exactly 就係譬如有啲工作咧本身唔係分俾你，可能分俾你隔離嗰個，你覺得佢短啲嘅同學，你隔離嗰個，或者你隔離嗰個，係啦，一個樣，係啦，咁但係咧，即係記住人哋俾嗰樣嘢你做咧，就唔好做到其他人嘅嘢，係啦，咁跟住反而自己你最尾嗰樣嘢冇做好咯，咁人哋就會覺得你唔跟 instruction 啦，即係以為自己好叻咯。同埋頭先嗰個同學都係不斷去強調自己係讀啲咩大學啦，跟住我 audit blog 啊，不斷喺度 show off 啦。咁即係人哋話，譬如你啲 Q outstanding，跟住佢又即刻再喺度 show off 啦。即係呢樣嘢盡量都去避免啦。即係當然你可以好有自信嘅對你自己，但係就你熟悉了解咗你嗰個僱主，覺得佢好 buy 你呢個 style 咧，你先好表現你嘅自信。係啦，就唔好太過 arrogant 或者唔好太過自大。好，咁仲有冇其他？有冇人記得咧？佢頭先一開頭咧，佢俾咗好多嘢佢，一開頭嚟到已經講俾佢要做啲咩嘅。係啦，咁嗰度又覺得點樣咧？就你啦，你叫咩名 ？Scorpio。我覺得佢聽完咁多 task 之後，佢就話 OK 嘅，佢如果記唔到可以或者佢落啲嘢做。係啦 ，exactly， 係啦，好多時就係譬如你唔知道嘅，講真啦，有啲機構咧其實真係可以好忙好多嘢做嘅。一次過嘔晒啲嘢俾你，如果你唔明嘅一定要問多次啦。同埋基本上頭先基本上都唔知佢噏乜嘅，係啦，咁所以其實唔明嘅就問多次，好過你翻轉頭咧做錯晒，嘥咗人哋一個禮拜，原來人哋啲嘢聽日要交嘅，然之後佢哋俾咗你個 supervisor 之後，原來嗰啲嘢係錯晒嘅，咁寧願你一開頭未做之前就問清楚，同埋咧最重要係你要 jot 低咁有啲咩做，因為一多嘢做嘅時候係好容易出錯，尤其是咧你有機會出去做intern 啦，如果你尤其是做 office 嘅話咧。好多時都係 multi-tasking 嘅，係咯，可能有2個 supervisor 甚至乎3個 supervisor， 佢哋叫你做唔同嘅嘢嘅時候，佢唔會夾好，好啦，我今日就俾佢做呢樣嘢，聽日就阿 B 就俾佢做呢樣嘢 ，C 就俾你做呢樣嘢，可能3個唔同嘅時間一齊嘔出嚟之後，全部都叫你今日4點前俾我，係啦，咁到時你做唔做得切咧？做唔切你又應該點樣做咧？所以呢啲位都係要提翻大家嘅。係啦，咁係咯，好似頭先 print screen， 我相信大家都唔會錯啦，即係嗰個都係一個誇張啲嘅手法，同埋攞電話咁，大家唔會攞公司叫個電話掉落我篋度啦。係啦，呢個係一個誇張嘅手法嚟嘅，但係佢顯示咗一樣嘢就係你唔明，你真係要問清楚。如果唔係，你真係可能會覺得你好白痴嘅。係啦，好啦，咁睇完頭先嗰個 video 啦，咁佢頭先咪有3樣嘢嘅 knowledge 啦、skills 啦、attitude。咁你哋覺得其實僱主 suppose 去重視你覺得係邊樣嘢？第一係邊樣嘢 ？attitude 係啦，冇錯，因為頭先你見好多時都未必話佢一定要做嘅，佢點叻，反而係佢有冇自以為是啦。同埋有一樣嘢，佢一開頭人哋咧話佢唔知類似佢哋2個咪要入去見個老細嘅，咁佢哋驚佢驚個老細鬧佢啦。嗰個女仔即刻其實我哋都係第一日嚟嘅。其實你咩都未講啦，你已經喺度戴定頭盔啦。其實呢樣嘢其實唔係太好嘅，即係如果真係做錯咗嘅，你咪認咯，唔好一嚟就喺度嘔啲 excuse 出嚟。雖然可能嗰個真係一個 reason 嚟嘅，但係對個僱主嚟講就覺得我都未同你講啲咩事，你已經話俾 excuse 嘅。呢樣嘢其實就算你將來出嚟做嘢咧，都冇老細會 expect 呢樣嘢嘅。錯你咪認咯，認咗之後咪做翻好咯。好，係啦 attitude。好啦，咁第二咧其實係個 skill set 啦，最尾咧先係一個 knowledge，因為好坦白講，即係 skill set 唔止係唔一定講一啲 technical 嘅 skills， 譬如 people skills 呢種 skills， 我哋一陣間會講多少少嘅。其實可能一啲 general， 你平時喺度上妝啊，或者你搞活動都可以 equip 到嘅 skills。係啦，咁當然可能有啲 technical 嘅 skills 係需要，譬如可能 Excel 啦，我哋嚟緊都會有 training 嘅。譬如可能有同學有機會去非洲啊嗰啲，其實都可能要做啲 research 啊嗰啲，或者要 key 翻啲data 嗰啲唔同嘅動物佢哋嘅生態係點樣咯？其實可能都需要用到 Excel， 咁更加喺 office 做嘢嗰啲啦。咁如果有同學去新加坡、去 Red Cross 嘅話，可能需要做到一啲 design， 咁呢啲都係啲 skill set 比較 technical 啲嘅。但係 out of 嗰啲 skill set 咧，其實 people skills 啊、一啲 soft skills 都係需要嘅。最後先係一個 knowledge，因為好坦白講，其實大家讀完4年或者5年嘅大學啦，其實出到嚟咧
僱主都即係其實都係咩都唔識嘅，我坦白講，或者係嗰樣嘢咁係咪 apply 到你嘅工作咧，未必 directly 嘅。咁所以其實僱主未必真係好 expect 你好需要 knowledge， 反而其實你去嗰個 intern 咧，期望你學當期望你學嘢嘅，但係都會有一啲 contribution 嘅。好，咁所以就大家唔需要太擔心啊！我而家有啲同學 year one 就已經去做實習嘅話，我 year two 會唔會太細個咩都唔識咧？呢樣嘢唔需要擔心，最緊要你個 attitude 係正面嘅就 OK 啦。好，咁講咗一啲 in general， 希望你哋重視你哋嘅 attitude 啦。咁咧嚟緊就去 manage 一下你哋嘅 expectation 啦。好，其實咧嘅 intern 入邊咧，我哋都希望你係期望以下呢啲點咧，咁咧你嘅 intern 就會比較符合到你嘅想法嘅。係啦，咁第一咧，其實我哋真係將你放喺一個真正嘅 workplace 嗰度啦，無論你係做啲咩機構都好啦，可能好忙，可能好悶，或者可能冇嘢做都唔定嘅，係啦，咁但係呢個係一個真實嘅環境之下會發生嘅，咁呢個就睇你哋嘅做法啦。係啦，咁其實希望你可以有啲 generic skills 可以去學到啦。咩意思咧？我係啦 ，generic skills 嘅意思係，譬如你啲 email 點樣寫咧？我哋收過無數嘅同學嘅 email 冇上款冇下款啦。唔講自己係乜水啦，就係話I joined the Africa program， 即係例子嚟嘅啫，係啦 I joined the Africa program and my period cannot match 完，你係乜水咧？個 student ID 係咩咧？你本身填咗啲咩咧？因為乜都唔寫嘅，有啲同學就咁寫話我 join 咗個 internship program， 你去邊一度又唔講啦。其實我哋有啲 external 咁，可能有 ISAC 啦、Bloom 同 Fuel 可能你都聽過，乜鬼都唔寫就咁掉個 email 出嚟嘅感覺咧係完全我係幫唔到你咧，我都唔知你講緊乜，二隻勁冇禮貌啦。連即係少少稱呼 Dear Canon 或者 Dear Mr 或者 Miss 咩都唔寫，下款又唔寫，其實我都唔知點樣稱呼你。所以呢樣嘢你出到去公司係絕對係大忌嚟嘅。除非你係老細啦，我哋老細都唔寫我哋個名，老細就寫一句嘢之後，但係佢有下款嘅，因為係 standardise 所以佢 signature。呢個你哋喺 Outlook 上面都可以教，咁你唔使每一次都打自己個名。咁但係譬如 email element 好重要咯，同埋我要提一提，你 send email 俾你啲 partner 咧，尤其是你哋去幫手去搞活動嗰啲咧，好多時有機會去出去睇場啊 ，send 俾啲 partner 邀請佢哋嚟啊。咁你盡量你哋嘅下款咧，請你留翻低你嘅電話、聯絡電話。其實我最憎啲人咧 send email 過嚟啦，跟住之後淨係得可能話自己係 best regards Sophia 咁，又唔寫你嘅電話喎。咁我想即刻打俾你，我又打唔到啦。其實同學都係好多時我想打俾你又打唔到，其實好方便唔到對方做嘢。所以呢啲就係我哋講其中一種嘅 generic skills 係 email 上面需要留意嘅嘢啦。係啦，另外咧，譬如可能有機會幫手寫 report 啦，咁 report 嘅 standard 係點樣咧？即係譬如會唔會有啲咩 area 一定要有嘅咧？嗰啲 format 係點樣咧？呢啲都係希望你哋去做嘢嘅時候學到嘅。同埋搞活動嘅時候啲咩 consideration 咧，場嘅大細啦，佢嘅食物啦，佢嘅 budget 啦，佢哋嘅 target audience 係點啦？就算啲燈光啊、啲台 set、啲台凳嘅 set up 係點？呢啲都期望係如果你係搞活動嘅話，或者唔同嘅行業都希望可以學到啦。係啦，最重要就係即係啲 generic skills 嘅指緊嘅就係呢幾方面嘅嘢啦。咁另外就希望你哋，因為大家係離開香港去外國啦，咁我相信希望你喺一個短短嘅時間喺入邊工作，可以了解到外國嘅 culture 係點樣啦，同埋再接觸到睇下呢個世界。咁尤其是我諗有啲地方譬如 Indonesia， 我諗大家都好多同學未去過，有啲同學可能去文萊啊、去非洲啊，我諗呢啲都係。我諗如果唔係做 intern 咧，我都唔會有機會去呢啲地方。咁就希望你哋去趁呢個機會去了解一下。咁當然可以玩多啲啦。係啦，咁頭先講啦 cultural sensitivity 啦，好重要嘅咩意思咧？你同嗰啲背景嘅同事點樣相處？因為可能你同香港嘅你做 part time 或者你同你啲同學相處冇問題，大家個 style 啲 language 好似嘅。但係去到外國咧，譬如去到 Indonesia 唔知文萊咧，佢哋有一個類似齋戒月咁樣啦。由朝早5點到夜晚8點係唔可以食嘢，係唔可以食嘢，淨可以飲水咁樣。即係呢啲又你點樣去 adapt 佢嗰個 life 咧？呢啲就要小心啲啦。咁究竟我可唔可以食嘢咧？我唔係嗰個 culture， 即係我唔係嗰個 religion 嘅喎。咁定係你食都要匿埋去食，唔好喺人哋面前食咧？係啦，即係呢啲位就係我哋講緊 cultural sensitivity。點解去外國做 intern 嘅特別之處就係咁樣啦。同埋點樣同嗰啲當地嘅朋友或者同事打開話題咧，定係你2個月都自己匿埋喺度唔同佢哋溝通咧？咁呢個都係真正嘅經歷，你先至可以學到嘅嘢啦。好啦，咁究竟會有即係會有啲咩去做或者幾忙啦？咁譬如啦，第一咧就係、其實我哋都係頭先提過啦，透過你嘅經驗、你嘅 experience， 即係經歷咗啲你衰咗啦，或者你做得好嘅之後，你就學習啦。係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好強調咧，你係決定你學緊啲乜嘢。所以其實我好希望你哋咧去之前 set 個目標俾自己。
究竟我去到想 attain 到啲乜嘢？唔好即係如果你完全冇目標咧，你去可能就真係坐喺度。你真係有啲同學咧試過去某一啲嘅 internship， 即係由頭到尾坐喺度睇 YouTube 啦。係啦，咁因為佢本身都冇乜目標啦，僱主又見佢冇乜好唔 active 喎，所以冇乜理過佢。咁所以呢啲咧其實你嘅取態係決定你可以學到幾多嘢。同埋咧唔好以為你嗰個 internship 淨係攞嚟放喺 CV， 其實到你 interview 嘅時候咧，你揾 grad job 嘅時候 interview 人哋一問咧，就知你有冇做過嘢。寫 CV 其實冇乜用嘅，即係寫 CV 係俾你入場券嘅，所以爭取喺你嘅 internship 入邊做到啲咩，靠你自己爭取啦。好，咁最後啦，如果有啲同學咧，譬如你嘅心入邊咧有一啲industry 想做嘅嘢，你嗰個又正可以 fit 到你嘅話咧，或者某一啲嘅 area fit 到你將來想做嘅嘢咧，咁你請你喺呢個工作入邊咧去 find out 可以即係點講？譬如你讀 education 嘅，但係你好想做 marketing， 我哋真係有呢啲同學，咁最尾亦都有同學畢咗業之後唔教書去做 marketing 嘅人工雖然低好多，但係佢都願意啦，係啦，咁但係佢都做得開心。咁係咪去做多啲 marketing 嘅 intern， 然之後可能又幫手搞活動啦，可能有做啲 social media 嘅 promotion， 有做啲 campaign 啊。即係如果你本身有個目標喺度，你發覺咦我冇呢方面嘅經驗，咁就請你喺你嘅實習嗰度盡量去揾多啲呢啲嘢去學，然之後去做，唔係淨係睇人哋做，盡量可以做到嘅。咁你之後你先有機會可以揾到嗰啲工。好，係啦，咁對於我哋 SAO 嘅 expectation 咧，其實我哋希望都係三贏㗎啦。咁呢度我廢話唔多講啦，希望你學到嘢啦，僱主亦都有個幫手啦。咁同時我哋亦都希望透過你哋可以 build 到個 reputation， 就係僱主都覺得教大個學生好好。因為好坦白講，譬如TDC 啦、Trade 貿發局其實係一個好嘅香港嘅機構、公營機構啦，專係搞啲 marketing 去宣揚香港嘅 trading 嘅。咁其實以往都冇請過你教大個學生嘅。咁但係 anyway 做咗今年第3年，第1年咧請咗你學生之後咧，嗰個同學做得非常之好啦。又做埋啲 event 嘅 MC 啦，跟住第2年又做啦，跟住今年譬如我哋都有同學去啦，佢都未開始 interview 話我哋會好想收你啲學生，話你哋前2屆同學做得太好啦，我哋全部人都覺得佢好好，係啦，咁所以其實口碑係好重要，所以希望你哋唔好做衰嘅事，係啦，好，加油，都係記住咧，代表我哋教大㗎啦。好，咁呢度有少少要提一提嘅，其實喺呢件事入邊咧，你哋都應該係最大嘅得着嘅人嚟嘅。咁但係請我哋提一提啦，喺你哋要求僱主之前咧，請你哋做翻好你哋嘅本分。譬如好似頭先咁講，assign 咗你做嘅嘢咧，譬如可能一開頭真係好簡單，叫你執下啲 file 啊，可能影印下，買下咖啡啊。咁但係咧，有啲同學覺得呢啲嘢咁鬼低級，你咪要我做咁？好坦白講啦，你intern 都喺嗰度最低級嗰個嚟㗎，係啦。咁但係當然我哋都期望你有更加其他額外一啲更加有難度嘅嘢做啦。但係請你要求佢做其他嘢之前，佢叫你做嘅，你要做得好 perfect， 做得好，你先有資格去要求一啲難啲嘅嘢做咯。呢個要提一提嘅。係啦，咁第2啦 ，be humble 啦，頭先個 video 已經好顯示到㗎啦，咁我唔多講啦。係就係咁。OK，咁啦，呢度有少少 reminder 咧，有3個 skill set 我哋提一提咧，你哋係需要有嘅。第一 people skill， 即係人際關係啦，同埋你溝通嘅能力啦，同埋去點講咧？去 negotiate 啊！我諗 negotiate 即係去 bargain 去傾一啲嘢啦。即係譬如頭先講話唔同嘅老細俾嘢你做，咁你唔一定要話 yes， 即係你唔好盡量唔好托手踭啦。但係譬如你話我今日4點要，3個老細俾3樣嘢，而家1點叫你4點要。其實如果你真係做唔切嘅話咧，你已經預計你做唔切嘅話，你要同翻僱主講，你同翻 supervisor 講，頭先邊個都俾咗2樣嘢我做，咁會唔會話其實個 priority 係邊一個先咧？咁樣你 manage 嘅 expectation， 如果唔係講真咧，到時4點你3樣嘢交晒，但全部都交咗一撇嘢咁樣咧，人哋唔會覺得係因為其他 supervisor 令到你咁，會覺得哇你點做嘢㗎？點解你咁求？佢會覺得你求其嘅做嘢，或者甚至乎你三份都交唔切，俾人哋就你做唔切你就出聲啦！我而家要俾我老細，你做唔做？我一早自己做啦。係啦，你唔係啦，呢啲嘢你係預早 manage 你僱主你嘅supervisor 嘅 expectation 嘅，呢樣嘢都係入職場嘅時候好需要學嘅嘢啦。好好咁啊！呢度 case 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嘅。我哋之前咧有個同學去做實習啦，咁但係佢喺香港嗰度做嘅。咁咧佢突然間其實一開頭要俾晒 schedule 佢啦，咁突然間同個僱主講佢請2個禮拜大假，唔係大假，請2個禮拜假啦。但係其實佢個 intern 做2個月嘅啫。咁其實你已經冇咗1/4啦。跟住佢嘅原因咧，就係我要搬屋咁樣。咁但係其實大佬搬屋你唔使請2個禮拜，同埋你係翻1至5㗎嘛？點解你可以禮拜6嚟執屋㗎嘛？即係你即係個僱主就會覺得你無啦啦請，同埋其實你簽約之前已經係 agree 咗嗰個時間。咁其實佢就
即係佢就 email 同個僱主講，其實都冇親口去揾個僱主同佢講啦。咁然之後僱主就覺得佢好無理啦。咁所以呢個同埋佢啲用字咧好衰嘅，我 I need to apply for 啲咩 leave 咁樣啦，好似係 inform 個僱主我需要話請你批假咁樣啦。即係呢啲就我哋講緊所謂嘅 people skills 就你一啲用字咧，你會好 trigger 到個僱主覺得咩事喺度扮大牌，咩叫你 need to 咧？咁最尾咧其實係好差嘅，個僱主咧就覆翻個 email 話啦，咁你一係就唔好一係你就 quit 咗份工佢啦，如果唔係我一係我就唔批你㗎，你自己揀。係啦，你見到其實個關係極其差嘅，其實呢個世界咧唔係得0或者1㗎嘛，你都仲可以有0.5啊、0.6啊、0.2咁樣㗎嘛。咁但係呢件事件就係個同學一嚟佢嘅 verbal communication， 佢 email 啲用字已經唔好 appropriate 啦，就其實係激嬲咗個僱主嘅，好明顯。第二好多嘢咧，其實最好就親身面對面講。其實個僱主我諗喺佢隔離，未必隔離嘅，可能喺隔離房咁樣，但係佢都唔行埋去同佢講，或者有時個僱主未必翻嚟。但係呢啲咁嘅 sensitive 嘅，你最好我強烈建議大家親口講，唔好有咁多wording 嘅誤會啦，係啦。咁係啦，所以呢樣嘢咧係絕對要提一提大家嘅。好，咁啊，另外咧，第二個 skill set 咧就係 work skills 啦。咁呢度係一啲譬如organisation skills 係咩意思咧？嗱好多時咧，同學咧我當你搞一啲活動咧，可能你會收到唔同嘅 quotation， 收到唔同嘅 document。其實你唔好所有嘢都喺晒你嘅 email 嗰度啦。其實你 suppose 應該 download 翻落嚟，放翻個 file 嚟。譬如可能你 under 呢個 project 嘅，你咪開個 folder 係呢個 project， 然之後你咪將相關嘅 file 放翻喺嗰個位咯。然之後咧放翻嗰個位，咁你唔好人哋叫過嚟叫 quotation， 咁你就全部咁 download 晒落嚟。譬如我諗你揾咗4間公司嘅 quotation， 咁你個 file 名你咪用翻嗰間公司咁樣再寫 quotation。即係呢樣嘢係方便你將來揾嘢嘅時候揾得快，同埋唔係淨係你揾嘅，你個 supervisor 都有機會喺你放工嘅時候會揾呢啲嘢。咁如果你全部都 quotation 1、quotation 2或者全部都叫 quotation 嘅時候，你佢咪覺得哇好 Q 曬我嘅時間，係啦。咁所以呢啲咧就係有錄影嘅。係啦，好嘥我時間，係啦，請你哋刪咗嗰啲嘅助語詞佢，係啦，咁所以呢啲位咧就係呢啲就係咩叫 organisation skills 咧？唔係以為你做好自己啲嘢得，你 file 力係好緊要，我都好憎我啲同事，呢啲咩都放晒喺自己嘅電，你哋唔好啲嘢放晒喺自己嘅電腦嗰度，係啦，你問翻你老細，其實有冇啲嘢有一樣嘢叫 common drive 嘅，可能你哋未必知 common drive 嘅意思係所有嘅電腦所有同事嘅電腦開都可以去到嗰個 drive， 唔一定要 Canon 開先開到嘅，係啦，咁你問清楚有冇？如果有嘅就請你放翻你嘅 common drive， 同埋你問清楚佢我呢啲相關嘅資料，不如我開個 folder 放喺呢度好唔好啊？好啊，咁你咪一路咁樣做啦。呢啲就係所謂嘅 organizational skills。係啦 ，prioritization 就係頭先講啦，好多嘢俾你做嘅時候，你做邊樣嘢先咧？呢個你可能要自己決定，或者你問清楚老細嘅 expectation 啦。時間管理啦，同頭先講嘅嘢差唔多啦。multitasking 啦，都係樣嘢都要做啦。accuracy 同埋 attention to details 咧頭先提一提 prioritization 有一樣好緊要嘅，請你問清楚你老細嘅 deadline。係啦，有時咧啲老細懶好人嘅，你盡快做啦，但係過咗3個鐘之後問，你做好未？可能你嘅盡快諗住3日之後，但係佢盡快原來係1個鐘之後嘅。係啦，所以呢啲位就算佢唔主動提出嘅 deadline， 你問清楚，咁你就冇咁容易 miss 咗啦。係啦，咁有啲堂都好有寫，如果你需要寫嘢嘅可以寫啦。好，咁跟住咧就 accuracy 同 attention to details 係咩意思咧？有時咧你就可能會 send 啲 invitation email 出街啦，有啲嘢咧其實你 send 出街俾呢個世界其他人咧，就或者俾你老細咧，就真係唔好錯啦。啲好重要嘅嘢請你 check 清楚啦。譬如你有個活動，咁你 invite 一啲 guest 嚟嘅，咁啲時間地點同埋日子你一定唔可以錯啦。即係如果呢啲都錯嘅話，其實你真係俾人炒㗎，你講真。係啦，所以呢啲嘢就係 attention to details， 要揾出究竟嗰啲 email 入邊最重要嘅嘢係啲咩？有啲咩唔錯得嘅？聯絡電話咁真係唔好錯啦。即係可能你啲英文串錯字咁都算啦。咁但係盡量頭先講嗰啲 key details 真係唔可以錯啦。同埋 email subject， 請你一定有個 email subject， 同埋個 email subject 好清楚講緊係啲咩 project、啲咩活動，同埋呢個 email 關於啲咩嘅，就唔好寫篇文出嚟或者寫一個勁長嘅句子，當係你嘅 email subject 啦，係啦。好。最後一個咧係 stress management 啦，係好有一個壓力嘅管理啦。咩意思咧？我講一個 case 俾你聽啦。之前咧有同學去做 intern 啦，咁咧其實佢初嚟報到嘅啫。咁去到咧佢就好好人咁樣咧，去幫隔離嗰個 intern 咧做咗佢要做嘅嘢。咁然之後咧，就隔離嗰個 intern 其實係隔離 team 嘅。跟住咧佢direct supervisor 行埋嚟同佢講：咦，你好得閒，你做咩做人哋啲嘢嘅？其實可能佢真係好得閒嘅。係啦，咁但係個老細咪就覺得，喂，我請你翻嚟做我哋 team 啲嘢，你做咩做隔離條 team 嘅 intern 啲嘢？唔好以為即係你可能你係好好人嘅，
但係個問題，呢個世界咧就有呢啲所謂 office politics 就係呢啲，可能你成日都聽，或者你睇啲電視劇，我唔知你仲有冇睇電視劇啦，但可能會發現呢啲，但係呢啲嘢都係真嘅，所以你盡量做翻好你自己條 team 嘅嘢，你有額外空間嘅話，你先問清楚你老細可唔可以幫你做隔離 team 嘅嘢，其實通常都唔會俾你做隔離 team 嘅嘢。係啦，所以呢啲位咧就要小心啦。同埋我好笑嘅嗰個同學咧，佢最尾佢唔知叮飯咁樣啦。然之後咧個 supervisor 唔知做咩喺度串佢，佢話係咯，你盡量都唔好喺度叮飯啊。呢度咧其實咧叮飯好臭嘅。真係冇諗過點解可以咁邊個叮飯都唔俾呢個人權嚟？可能你真係咁樣諗啦。跟住個同學就好自責，跟住勁唔開心，覺得做咩咧？我咪得罪咗個老細啊！但係其實有好多時咧，啲人唔好 take 得太 personal。其實可能暗砍你咧，係佢講緊説話俾其他人聽，即係可能講緊隔離條天某人咧喺度叮埋啲勁大，可能叮咖喱或者帶榴蓮翻嚟食咁樣啦，即係啲好大陣味嘅嘢。咁可能佢發泄佢對平時其他同事嘅不滿，但係見你咁啱喺度，佢就提醒你唔好隨便叮飯啫。係啦，所以有啲位咧就係呢啲嘢唔好 take it 太 personal。係啦，即係佢講嘅時候，你啱聽嘅你咪聽咯，唔啱嘅你咪就去唱歌咯。係啦，或者你自己思考嘅啫，總之唔一定係話你嘅，係啦。好，呢個就係嗰啲壓力咧。其實嗰個同學最尾都幾壓力爆煲嘅，因為頭先嗰啲事件。咁呢個就提一提你哋啦。好，咁第三個亦都係最後一個 skill set 啦。咁就係關於 analytical skills 嘅，即係分析能力啦。好 critical skills 啦，decision making 啦係咩意思咧？譬如可能on site，我當你有一啲活動會發生嘅。咁然之後咧，有啲 guest 問咗你一啲譬如好似當時有個情況就係、有啲 guest 開始晒啦，但係有啲人咧就發覺佢哋冇 leaflet 喎，咁啲 leaflet 又唔喺你手喎，咁究竟你作為你嘅 reception 嗰個位，你應該要點樣做咧？係啦，即係呢啲位就係可能到時好多時冇 supervisor 喺在場，你即場咧就要去決定嘅，有啲人即刻問你，咁呢都係希望你哋可以 train up 到㗎啦。problem solving 咧係咩意思咧？記住啦，你哋去做 intern 咧係雖然係學嘢。但係咧都係要幫人解決問題嘅，所以咧最罩忌嘅就係狂問問，你可以問問題去 clarify 一啲嘢，一次過問晒，但係唔好每次咧見到呢啲問題就喺度提出嗰個 difficulty 啦，去 expect 個 supervisor 幫你解決。你應該係有個問題發生咗，你諗下點樣解決，然之後你下排同個 supervisor 講話而家有呢個 situation， 我覺得可以咁樣做，或者咁樣做，你最好就俾個 choice 你老細，咁你就覺得呢個人諗嘢好全面咁樣。係啊，俾個 choice，咁你覺得應該點樣做會比較適合？係啦，呢個先係一個合格嘅 intern， 係啦，或者合格嘅員工啦。咁所以唔好一有問題就咁懟出嚟，你要諗下點樣解決。好，好啦，最後啦 ，self-reflection skills 咧，好啦，呢度我唔多講，因為時間關係。咁但係就係當僱主可能有一啲嘢去怪責你或者係話你嘅時候咧。唔好第一下就反抗，覺得係咪你咁鬼搶㗎？或者明明唔係我問題啊，隔離嗰個 intern 嘅問題嚟，佢累到我咁樣。你首先要諗下自己其實有冇問題先，係啦。如果你真係諗過真係冇嘅，咁 OK fine， 咁你咪去同佢講翻清楚，但係唔好用啲好強硬嘅態度啦。其實呢真係好罩忌嘅強硬嘅態度，係啦。例子就係好簡單，有個同學咧去做 intern 啦，跟住之後其實嗰個 internship 都有2個 location 翻工嘅，咁明明編好咗今日佢喺 A location 翻啦，但係佢突然間自己喺 B location 嗰度出現喎，然之後B location 係冇 supervisor 冇人喺嗰度嘅，跟住 A location 個老細就問：咦，你今日去咗邊㗎？你冇翻工？佢話我喺 B location。咁然之後佢就話：係啊，跟住個老細咁不如你去錯咗，你下晝你翻嚟啦咁。咁個同學唔知做咩唔肯翻去咯，唔係我下晝都係有啲嘢做，所以我唔翻去咁樣啦。係啦，即係其實好奇怪，但係呢個就係你哋嘅同學咯，佢真係發生咗呢啲事嘅。係啦，咁所以我盡量提醒你哋呢啲位，唔好覺得喂老細做咩咁搶，明明兩個 location 好遠，你都逼我翻去，我唔翻嘅。但係其實係咪翻去你個正常人應該做嘅嘢咧？係啦，好。OK，咁啲 skills 咧頭先提出都有啲例子係真實地你哋啲師兄師姐發生過，希望你哋唔好再發生啦。好啦，咁頭先講嗰啲 skills 咧，就希望你哋從今日開始咧，就請你哋去 practice 啦。For example 啦，請你好勤咁樣 check email 啦。我知大家係唔 check email 好多時，因為太多 email 轟炸啦。係啦，咁但係見到我哋嘅 email 咧 ，Career send 俾你，或者係我啦 ，Valerie 或者 Natalie 或者其他同事 send 俾你咧，就請你哋 check 啦。因為有機會咧係一啲好重要嘅 information，你哋唔好 miss 咗。我譬如有啲同學咧而家 go through 緊啲 interview 啦。